台灣和香港演藝界一次好團結的精神。
佢好多人都喺佢身邊支持。咁我諗呢個信息先係最緊要。将我呢个遗憾填补晒，我将我自己嫁咗俾你哋，嫁俾音乐，嫁咗俾舞台。咁离开呢个演唱会之前，出边有好多风风雨雨。话梅艳芳有咩有咩有咩，究竟仲做得成呢个演唱会？我今日就系要证明俾大家睇，只要有信心，冇难事。小小欢乐的朋友，他的名叫梅艳芳。